個分黑嘅角落，每一塊爛玻璃都成為鏡頭捕捉嘅目標。燒過可能就有啲脆肺嘅燒，佢入邊有拖嚟就係黑晒。之前要上拉嗰個窗架添啊！點樣企喺度都會脆肺，差唔多好容易見到啦。好似想冧落嚟咁咯，好多碎石咯。係啊，會啊。好多影相嘅人都話，越危險嘅地方景色就越靚。呢度安唔安全呢？我哋揾建築測量師嚟睇睇。我就覺得咧，佢已經係有一個即時危險㗎啦。佢嗰啲鋼打咧，知唔知？係。我知道好似打風咁樣喎，嗰啲嘢。變咗形啦。我覺得即係唔識危險嘅有啲人，佢個力已經係去到嗰個臨界點啦，一斷或者某一個接頭係一裂開，咁佢就成片冧㗎。咁有可能係幾秒鐘嘅之間咧就冧落嚟嘅。咁專家建議當局咧，一係即時拆咗啲危險嘅建築，一係咧就圍起佢，俾人再行近。地政總署話呢度係唔俾市民進入㗎。經本台查詢之後，警方已經用封鎖帶將舊消防局圍起。無線電視記者潘偉林報道。